Break 而家就嚟到倫敦啦，咁我哋第一站就嚟到白金漢。咁多人嘅，我見到呢度係好大啦，同埋好多人咯。喺電視機係唔講嘅，而家嚟到真係覺得好大。係呢度先行多。呢個廣場都幾多人嘅，但係又好似唔覺得逼咯。呢個就係有一個噴水池啊，見到。喺上邊咧，原來每一啲欄杆都有寫住 Elizabeth II 嘅，有一個士兵喺度企，佢唔喐咯，就係企咗喺度咯，係真人嚟嘅嗬。呢個就係當年英女王70年週年咧慶典行嘅路啦，係好長嘅原來。我哋穿過呢個公園，然後就去 Big Ben 啦，聽到啲叮當叮當聲，個鐘咁啱響咯。我又嚟到呢條橋啦，嗰一陣時係10歲，我而家12歲啦。睇到屋企英靜啦，而家好靚啊！我哋 house 應該係我哋倫敦嘅民宿啊。係啊，我就是有蚊子，就是一企喺度。呢個係個客廳啦，有好多梳化同好多凳，仲有好大個電視啊！你今日好性格啊嘢，你撩好滿啊！跟住咧，呢度就係廚房啦。但係呢條路係邊啊？跟住有洗衣機啊，焗爐你啊，跟可以煮住有嘢。門啦，跟住有升窗。呢間就係我哋間房啦，有2張雙人床喺度呢啊，個兩個你就乜門啊？好靚啊！仲有廁所啊，呢度係。呢度係樓咧，呢個奇怪。呢度就係出嚟房，就 open 住咁樣咯。 open 㗎，你都係嘅。我哋而家就嚟到呢個 Tower of London 啦，原來係咁樣嘅。我初初以為係嗰條橋啊，不過好多人喺度排隊，所以我哋就唔入去啦，因為太多啦，有排啊。喺外圍我哋都見到個建築物啊。Welcome to the Tower of London。倫敦塔軍械局從事軍事裝備儲存和出口的歷史已有數個世紀之久，即係呢個好耐之前嘅啦，呢個嘢係 The East Gate。The Tower of London's Ordnance Office store and exports military equipment for centuries. Workers produce and test weapons at the tower. 我啲頭髮好亂啊，好大風啊！我哋又嚟到呢條橋啦，真係冇見過。上到嚟呢個橋真係好大風啊，但係今日天氣好好啊。大風到我啲頭髮勁亂咯。呢條橋就係1886年同1894年起嘅，咁應該係起咗140年左右啦。我哋而家嚟到倫敦比較大嘅一間 M&M 店啊，即係好大啦，見到有4層添嘅。我哋入去睇下。哇，好大啊！細佬，有冇嚇？哇，有 M&M 啊！係倫敦嘅呢個 packing， 呢度有每個顏色嘅 M&M 嘅衫同埋杯嘅，嗱有紅、黃、綠、紫、橙、藍、啡，你中意邊個你就可以買邊個。細佬你中意 what colour 啊？You like green? I like red. Which colour do you like? 呢個係一個佢個 packing 嘅一個筆袋。乜袋嚟嘅喎？呢度有4層啦，下邊嗰層有得 mix 嗰啲 M&M 嘅，都係有好多衫喺呢度。有啲咧係買呢4種顏色放入去，然後咁樣就可以整啲出嚟嘅。呢度有好多味道啊！Thank you。
呢個顏色好特別。我已經有咁多啦，好 colourful。繼續，黃色。呢度咧都係一樣嘅，但係就係花生味咯。好似呢啲都可以 mix 埋一齊。我想要呢個白色。呢個。我幫你一齊攞。對啊 ，OK。呢啲就係全，好似100 gram 啦喎呢個。你好似超咗少少。倫敦真係好好玩啦，同埋我哋體驗咗好多嘢㗎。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，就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 啦，仲記得撳埋個鐘仔㗎。咁我哋下集仲有更多精彩嘅影片俾大家睇㗎。咁我哋下集見啦，拜拜。